長期處於 alpha 狀態嘅你咧，對健康係非常之好嘅，因為點解咧？關於健康嚟講啦，我哋其實講緊一啲腦電波嘅信號啦，咁我哋會通常喺網上邊好容易就揾到，其實腦電波大概包括係 beta、alpha、theta 同埋 delta 4種嘅，深度少少咧更加有伽馬添。咁如果咧我哋喺一個交感神經太過亢奮嘅情況底下，譬如我哋接收咗一啲信號，令到我哋個腦神經活躍，我哋其實係放鬆唔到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個人好焦慮啊，好易嬲啊，好容易擔心啊等等咧，呢啲咧其實我哋個腦神經一直都處於一個亢奮、一個 beta 嘅狀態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用好多方法去平衡啦，我哋點樣去練習呼吸啦，我哋點樣去靜觀啦，盡量令到自己個人咧平衡翻，去翻一個 alpha 嘅狀態，咁樣咧對於我哋嗰個睡眠質素啊，對於我哋發炎嗰個狀態啊，係有非常之莫大嘅幫助嘅。咁同埋啦，建議大家多啲去接觸下大自然，因為咧其實呢個地球上邊咧有一種波長叫做舒曼波，咁因為舒曼波嗰個頻率咧同我哋 alpha 嗰個頻率係好近似嘅，咁所以啦多啲去到郊外呼吸一啲新鮮空氣嘅之餘啦，咁其實多啲同大自然連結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個身體慢慢咧造成一種舒曼共振，令到我哋成個人咧盡量係一個 alpha 嘅狀態，咁咧我哋個健康自然都會好啲嘅。